阿當勞啊，我哋喺度等咗幾耐？等咗2個鐘頭58分鐘咯，未夠3個鐘㗎都。咁我哋其實嗱，我哋而家就喺聖埃文啦喺間一個即係我哋新開始嘅工程嘅屋嗰度啦。咁點解我哋喺度牛咗幾粒鐘？哎呀，我哋喺度等緊個 council 嘅 officer， 究竟佢嚟啊，定係唔嚟？嚟啊，定係唔嚟都唔知。因為咧，我哋其實早前咧就幫個客人申請咗個 planning permission 啦，就做個後面嘅加建啦，咁啊做個3米嘅延伸。咁今日咧其實原本就約咗個 officer 大概10點嘅時間咧，就大家喺岸西見面啦，然之後就睇睇有冇咩問題，睇下批唔批咁樣嘅。咁但係咧最終佢都係未出現嘅。係啊，打電話等到花兒也謝了，係啦，我都謝咗，所以唱翻首歌。打電話咧亦都冇接到，咁所以咧唯有我哋咧就喺度無聊咁樣喺度玩草。OK， 咁不如咁樣啦。咁我既然係嗱一等佢啦，咁我哋都順便係介紹下，即係呢間屋咧，我哋嘅工程係會做啲咩項目？係啦，咁首先咧呢間屋咧就會有分室內室外嘅部分啦。先講室內嘅部分啦，室內咧就做全屋嘅全爆全拆啦，跟住將2個洗手間啦就拆咗重新再做過啦，跟住之後就重新拉電拉水、批盪油漆，所有嘅木工嘢咧就重新做過，包括裝門、地板等等。咁另外咧就2個洗手間會加裝電地暖啦。樓下全層會加裝水地暖，咁另外咧戶外嘅部分咧就係做一個3米嘅 extension 啦，咁呢個3米嘅延伸咧，咁我哋會同佢重新做一個extension 嘅框架啦，跟住之後內面咧亦都做翻啲保溫啊，另外咧就做翻批盪油漆、拉水拉電等等嘅工序嘅，都係一個幾大嘅工程啦，係咪？冇錯啦。OK， 咁我而家事不宜遲啦，不如就帶大家睇下呢間屋裏邊啦，而家個狀況係點樣嚇？好，咁我哋稍後咧就再同大家跟蹤報道啦，睇下呢間屋嘅裝修進度如何啦，同埋大家可以睇下咧佢嘅裝修前同後嘅分別係點樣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記得睇到最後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入屋睇睇啦。入屋之前咧，大家先睇下佢嘅外表先。佢外形咧其實都幾霸氣嘅，因為咧你正常一間 house 咧，佢好少會做到咁闊嘅。即係點解咧？其實佢呢一間 house 佢嘅位置就嚟到呢度嘅啫。咁呢一 part 咧就係原先舊有車房嘅位置嚟嘅。咁上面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double extension 嚟嘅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屋睇睇啦。咁咧一入門口咧，先經過一個 porch 先。咁呢個 porch 嘅空間咧就唔係太大嘅，約莫大概20尺左右啦。穿過呢個 porch 咧入到屋入面啦，咁佢呢一間屋咧係一間4房嘅 house 啦，咁樓上有個 family bathroom 啦，樓下呢度咧就有個 downstairs toilet， 咁呢個面積就唔係話好大，大概面積咧30零尺左右啦，咁就擺放咗坐廁啦、洗手盤啦，同埋一個 radiator 嘅，咁穿過呢條走廊喺我嘅右手邊呢度咧就係一個客廳嘅位置啦，我哋可以入嚟睇睇。咁因為大家而家睇到咧，眼見咧，其實我哋已經做咗前期工作啦，將可以拆嘅嘢全部拆晒啦，將牆紙拆咗啦，地板拆咗啦，地腳線拆晒啦，我哋就部署嚟緊咧，我哋嘅拉電工序嘅，咁咧大家可能見到呢個工序咧有啲陌生，未見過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呢個咧就係蒸牆紙機，插咗電源之後加咗水咧，咁佢就會喺呢度咧釋放一啲水蒸氣啦。咁我哋將呢個牆紙機吸喺個牆紙上面咧，等一定嘅時間咧，個牆紙咧索咗啲水蒸氣之後，同埋加熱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攞鏟刀就一啲一啲咁鏟出嚟啦。咁鏟牆紙嘅工序咧就係咁樣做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呢一個客廳睇完，咁我哋就轉過去隔離呢一個飯廳睇睇啦。咁飯廳呢一邊咧，佢嘅面積咧相對上就會大多少少。咁佢呢度嘅空間咧，大概咧就150至200尺啦。呢一個空間，連埋隔離呢一個 side extension 咧，約莫咧大概就400零尺度。咁一樣啦，同啱啱講過嘅就係佢所有嘅全屋水電咧，所有嘅批檔啦，全部都係重新做過啦。表面嘅裝飾啦、油漆啊等等都係全部重新做過。咁值得一提咧，就係因為而家呢一度咧，佢係一個
平嘅天花啦，但係其實咧佢嘅外觀咧，佢係一個 A 字頂嚟嘅，佢係瓦片頂嚟嘅。咁中間咧三角位有個空窿嘅地方咧，佢就嘥咗，係啦。咁而且咧個天花咧就冇利用盡，咁變咗咧佢個樓底相對比較矮啲。咁咧我哋同業主溝通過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將來咧幫佢呢個天花拆翻開，就將泥板啊，我哋全部咧靠住個屋頂 A 字形咁樣貼。咁利用盡晒呢度嘅樓底高度，相對上咧個空間感咧就會再闊落啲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呢一個飯廳睇完，咁我哋去埋咧呢間屋嘅廚房睇睇。咁廚房呢一 part 咧，由於呢度其實係一間4房嘅 house 啊，咁但係4房 house 嚟計咧，一個咁樣嘅 kitchen 咧，相對睇起嚟咧就比較細咗少少。咁而家大家眼見到嘅嘢咧，雖然好新淨啦，但係嚟緊咧，我哋都會將佢全部拆晒佢，重新做過。因為我哋做過3米嘅 extension 向花園延伸啦。咁將來嘅廚房咧就會喺新嘅 extension 嗰邊啦。咁穿過呢個廚房咧，就會嚟到呢個位咧，原本就係一個車房嘅位置嚟嘅。呢個咧就係一個 utility 嘅空間啦。咁佢原本做咗好多嘅櫃喺度啦。咁另外後面呢度咧就有間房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哋而家做緊拉電嘅工序啊，所以咧阿 Jo 唔使揾啦，冇電啦而家係啦。咁咧呢一間房嘅空間咧，大概咧就80尺左右咁我哋而家咧就全屋開始準備緊做拉電啦。樓上咧其實燈嘅電咧已經拉好咗啦。我哋而家不如上去睇下啦。咁我哋而家上到嚟樓上呢層睇啦。啱啱都同大家講過啦，呢度有4間房啦。咁我哋先睇咧其中一間房啦。喂，不過阿 Jo 你小心啊，因為地下而家咧開咗一啲原木地板，唔好踩落去啊！我試過拉過幾次嘢。因為咧而家咧做緊拉水拉電嘅工序啦。咁呢一層咧其實所有嘅燈嘅電線咧，我哋都全部拉好晒啦。咁嚟緊咧就部署準備做插蘇嘅電線啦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我哋喺牆身上面咧都已經做好晒標記啦。按照業主嘅要求啦，我哋擺好晒佢需要嘅插蘇位置啦。咁另外咧同佢溝通好咗，佢每間房咧另外都會再加一啲網線咁樣嘅。咁而家大家睇到咧嘅畫面咧，而家都係工程嘅初步進行緊啦。咁另外咧呢一間房咧，我哋就因為佢有少少嘅間隔改動啦，所以我哋將佢門框咧拆咗啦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呢邊嘅地板全部起晒啦。嚟緊亦都係啦，重新拉電拉水啦 ，radiator 重新換過啦。咁所以我哋將舊嘅 radiator 咧全部都拆晒啦。咁另外咧呢邊咧仲有個 ensuite 嘅 shower 啦。佢呢度咧舊嘅套廁咧，我哋都一樣係將佢重新再做過一個新嘅翻新咁樣嘅。咁好啦，咁呢一間房咧睇完啦。咁呢間房嘅面積咧大概就150尺。好，我哋嚟到另外一間房啦。呢一間房咧真係好似玩捉迷藏咁啊！咁佢咧面積就唔係好大嘅，淨係單呢一間房嘅面積咧，大概咧就60尺至到70尺之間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將呢一個門窿咧就開埋佢，咁就通埋過去隔離呢一間房，咁咧呢度咧玩捉迷藏咧都唔係咁容易捉得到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其實成間屋咧呢一層咧都已經行咗個圈㗎啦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再睇埋呢間屋嘅 family bathroom 啦。咁呢個 family bathroom 咧大概咧就70尺左右啦。咁呢啲全部眼見到嘅瓷磚啊、鏡啊、座廁啊，跟住之後浴缸啊等等，全部眼見嘅都會拆晒重新做過嘅。咁咧希望大家咧期待一下我哋嚟緊新做出嚟嘅洗手間咧，同呢個有咩分別？大家到時咧又可以俾下意見。好啦，咁我哋呢一層咧就睇完啦。同埋諗住見嗰個 council office。係啊，諗住俾好印象啲，快啲批俾我哋啊嘛。見唔到，係最終都冇出現。睇嚟今日咧應該都係食白果。係啊，都係潛水㗎啦佢。咁我哋都等咗成4個鐘啦，咁我哋唔會再等㗎啦嚇。咁就我哋就帶大家睇下個工程個項目嘅情況，跟住我哋都 move on 去其他地方啦嚇。冇錯。咁咧就同埋咧都想同大家介紹下聖埃賓嘅地方啦嚇。咁聖埃賓咧其實咧可能同大家都唔係好陌生㗎啦。其實
呢度聖歐文咧，其實都我哋見其實都唔少香港人咧都中意住呢度嘅。咁聖歐文咧，其實除咗呢個地方啦係環境優美之外啦，咁就喺Hertfordshire 啦。咁佢咧其實咧就有環境好，同埋亦都係有個好有 village 感覺嘅一個地方，一個灘啦嚇。咁咧同埋咧佢嗰個交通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由呢度咧其實咧去好似係去呢個係Colindale 啊，或者係Kicklewood 啦，即係去榮業行買貨咁樣咧，其實半個鐘頭到就可以去到嘅，揸車可以去到啦。咁平時嚟講，如果就算有人係譬如係喺 Central London 翻工啦，其實佢都有快火車咧，可以由聖歐文嘅火車站咧去呢個 Central London 咧，都係大概係7個字8個字到就可以去到 Central London。所以咧，其實咧呢度係一個幾好嘅即係地方啦，同埋加上校網都係一樣，呢度係一個。即係呢個地方亦都係一個好好校網區啦，咁所以呢樣咧亦都係加分啦嚇。今日咧本來等個officer 啦，咁連 plan permission 都未批噶嘛嚇，咁但係我哋而家咁就開工喎，其實有冇問題嘅其實？咁你又唔使擔心啦，因為咧 planning permission 咧淨係泛指咧我哋申請加建嘅範圍嘅啫。咁但係室內嘅裝修咧，其實呢個咧就冇需要等到 planning permission 咧先至可以開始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嘅工序咧，我哋都係先將室內可以拆嘅嘢先拆咗先啦，包括咧一啲唔要嘅地板啦、牆紙啦，或者係地腳線啊、門邊線啊、門等等啦。咁拆完之後咧，而家我哋就開始做樓上嘅拉電。咁稍後咧，等到Council 嗰邊個 planning permission 咧完全批咗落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先至開始動工做佢呢一個前面3米嘅 extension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呢個工序咧絕對係合情合法嘅，呢個唔使擔心。係 OK。咁其實我哋都知道，平時嚟講咧，我哋咧就會係即係會係如果係有 planning permission 咧，其實我哋就會做咗 foundation 先㗎嘛。冇錯。今次嚟講，我覺得係喎，真係有少少唔同喎。冇錯。因為其實正常程序咧，我哋通常有 extension 嘅裝修項目啦，我哋都係等到個 planning 咧出咗嚟之後啦，我哋先挖地基，先做咗地基之後，我哋先至開始做室內入面嘅嘢嘅。咁但係點解而家調翻轉，我哋先做咗室內先呢？就因為個業主非常之趕時間，諗住10月份咧就要搬入嚟。咁但係而家 planning 都未批喎，咁點算啊？咁我哋咪可以做嘅先做咗先咯。係啦，冇錯啦，因為業主咧租約期滿，冇錯。咁你知租約期滿要 extend 有陣時唔係咁容易 extend 噶嘛，咁所以我哋都盡量配合咁我哋可以開工，即係可以做嘅嘢，我哋就做咗先咁樣啦係啦，咁好啦，咁咧今日咧嘅分享就到呢度啦。唔知大家咧中唔中意我哋今次嘅分享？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我哋下次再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嘅裝修項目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我哋喺倫敦、曼城、利物浦、伯明翰提供全面嘅物業管理服務，亦都有幫助海外嘅投資者喺英國置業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歡迎你 WhatsApp 或者係上我哋嘅網站，或者係電郵我哋去了解更多嘅資訊。